咁啊，唯有將我自己嘅學問點樣研究一套喺無神論嘅社會之下，而令到啲人咧仲有個信仰因果咧，咁最緊要啦。咁我咪要搞個感恩文化咯。你唔好講成仙成佛啦，唔好講話見上帝上天堂咁偉大啊。咁令到啲同胞話相信因果，懂得感恩文化，個社會會唔會好啲咧？咁咪盡量做咯。係咁嘅心嘅咋，台長。咁唯有就你要開發智慧咯。如果有智慧嘅人咧，你可以design 你嗰個人生嘅規劃咧，會比較安樂啲嘅。少咗啲撞板啦，譬如而家我哋做個感恩文化，都希望嗰啲朋友啊、台友啊、網友啊，人生路上多啲貴人，少啲小人。唔好咁多障礙，同埋發揮自己人類嘅潛能啦。將啲工作咧精益求精，學多幾種技能傍身，你又冇壞嘅。我嗰個行業喺做銀行冇人請我出嚟，咪做廚師咯。咁你都可以生存，或者仲有第二個天地啦。多幾種技能咧就最重要嘅。如果你冇幾棟大廈收租嘅話，啱唔啱？